咁記得咧，我哋掃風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係個虎口位呢一個位咧，其實係托住佢個下巴仔，唔係叉住佢條頸嘅。咁兩隻手夾住佢兩隻手仔，咁然之後咧個虎口位咧就晾住佢嘅下巴仔。咁注意呢啲手指嘅時候咧，唔好撳到佢呢啲動物，其實會令到佢好唔舒服嘅。咁所以就要注意，唔好話太大力咯。咁夾住佢個手仔啦，跟住虎口位挨住啦。咁另外咧，亦都將 BB 咧係要拍埋去自己身度嘅。咁講緊，因為其實都係咁樣係會一個安全好多嘅。因為講緊嗱，佢又拍埋喺身度啦，跟住我呢度前面又扶住佢，呢度又夾住佢，變咗其實三方面咧，其實都會好安全地去已經係扶住佢㗎。如果當你擺出啲唔係挨住自己嘅時候咧，你可能擔心佢好遠嘅時候會喺呢邊都會喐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就要貼埋自己嗰度，喺片嘅位置就掃到後尾枕。咁樣向上，其實少少陰力咁樣向上去掃啦。咁當然啦，要注意 BB 咧，因為佢係要比較直一啲先至容易啲掃嘅。如果佢彎晒嘅時候咧，其實亦都會影響到佢，就可能會話都會比較難掃一啲嘅。嗱，或者咧係有啲可能係拍嘅，都其實可以嘅。拍嘅時候咧，但係就唔係咁樣去好用力咁樣拍，記得係咧有少少卜卜地嘅隻手，咁咧係空心咁樣去輕輕拍咯。坐喺度或者係可能會轉啦，係啦，慢慢咁樣去同佢坐喺度慢慢轉都有嘅。你都可以放喺心口啦。咁棟起佢，等佢容易啲落架啦。咁其實可以擺條紗巾喺自己嘅膊頭度啦。係啦，我哋一定要係注意佢條頸好緊要嘅，因為嗰陣時係好腍嘅。記得唔好話佢等佢揈嚟揈去，好容易會整親。咁咧，我哋通常咧，如果幫佢放心口嘅時候咧，唔係話哇我坐喺度一拍咁樣，唔係咁樣嘅喎嚇。咁咧，我哋通常咧，因為我哋會喐噶嘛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挨落啲，係啦，挨落啲。咁等阿 B 咧係放咗上嚟，跟住我哋先至慢慢挨後。咁最好當然你坐嘅位置咧係可以有少少挨後，可能 sofa 啊咁樣，都係講緊安全，因為你都要扶住佢呢一度嘅都要，因為如果你太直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有機會往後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會通常咧挨後少少啦。當然啦，佢個面仔你就要俾佢唞氣嘅，係啦，可能你呢邊左邊好，右邊好。咁啊，最緊要唔好話擁住咗你個佢個鼻咧，就喺你個膊頭嗰度擁住咗佢就唔得嘅。好多時候 BB 因為食飽奶瞓着咗，但係你又想同佢掃風，咁呢一個咧係好少會搞醒到佢嘅，可以向上掃啦，或者空心咁樣去拍佢。當然啦，如果咗都其實你都要抱多10至15分鐘嘅，起碼都要等啲奶落格。咁咧唔好話一放低啊，會可能好容易會嘔奶。有時咧，因為咧 BB 胃仔淺咧，其實咧有少少回吐奶咧，都係一個屬於正常嘅範圍。當然啦，你都要睇下佢嗰個份量係會即係會嘔幾，唔係嘔一啖2啖咁樣，其實咁就可能有機會咧佢收埋冇吞到落去。你4次餵奶4次都嘔好多出嚟喎，或者可能甚至係噴射式出嚟，咁可能咧呢啲情況咧就可能要留意住，可能去健康院嘅時候就話俾醫生聽有啲咁嘅情況，有唔明咧其實都可以PM 我哋去了解更多都得嘅。